案底嘅、嗯前科嘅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單嘢啦，又同香港議會有啲關係啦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哋上個禮拜咧就拍一條片，我哋節目裏邊啦就提及過香港議會，就講阿林松同埋阿錢寶芬係嘛，一啲路線之爭啊，係嘛？即係我所理解就係路線之爭啦，係嘛？即係而佢自己本身咧係有個節目講過嘅呢啲嘢係，係阿林松博士咧喺看中國嘅香港頻道咧7月29號嘅節目裏邊咧。係咪都講過嘅？然之後寫文又講過嘅，係嘛？即係佢首先係批評香港議會入邊啲嘢，係嘛？即係就講喂，第一點解啲嘢咧俾啲即係俾啲豬隊友啊，即係其實連累啊，係嘛？即係點解泄露咗一啲機密出去，一啲內部文件泄露出去，然之後仲話明人不説暗語，明人不做暗事，係嘛？竟然俾啲大外宣出嚟攻擊我哋。咁啊，所以滲透就好厲害啊，係嘛？呢個滲透就好嚴重嘅指控，即係話香港議會內部有鬼嘅喎，啱唔啱啊？係啊。咁然之後啦，就講滅共嘅問題啦，就話咧，即係其實佢就話滅共啊，呢個有路線之爭啊，係嘛？喂，原本就話滅共係一個口號啊嘛，係嘛？咁佢自己又話，即係錢寶芬就話質疑呢一個口號咧，就應該要檢討啊，又剩啊，係嘛？然之後佢自己又覺得佢自己係對滅共呢一個口號咧，佢自己有啲即係有啲誤解喎。佢原本所講嘅嗱，佢講咩豬隊友又係講內部嘅嘢啦，係嘛？係啦。然之後佢之前講滅共啊，係嘛？喂，有參加者提到建軍明顯係對付中共，客觀條件有冇可行啊？係嘛？然之後話要買飛機大炮去建軍滅共啊，咁樣樣啊。咁呢個呢，其實我哋喺節目裏邊引述佢呢種講法呢，就話：既然你而家阿林松有份選香港議會嘅人，係嘛？你做咗第2高票數，係嘛？而家你因了解而分開，係嘛？即係因為路線之爭而分開。咁我哋就咪咁樣，我哋用呢一個睇翻你嘅文章，聽你嘅節目，然之後分析個現象咯。點解可以去到最後關頭，係嘛？原本你話即係香港議會咁莊嚴，又要宣誓又成，你又唔宣誓啦，跟住又退出啦，係嘛？佢退出嘅理由咧，呢個節目裏邊咧都講得好清楚㗎，係嘛？就係講咯，喂，第一，即係佢話咩滅共嗰個問題啦，頭先我將個文章裏邊講嗰啲嘢啦，佢甚至乎引用埋我嘅講法，我又嗱呢度開始講啊，我俾大家聽下先。唔好話呢啲唔關我事㗎，你不如同嗰啲候選人啫，佢喺拉票已經咁樣講啦。我拉票我冇提到呢樣嘢，我就惡咗言啦。我參選之後先發現嘅，咁唔關我事啊！我真係參選之前我唔知。嗱，即係咪好似中咗伏咁樣？參選之後先發現嘅。咁你當然啦，亦有人講話呢個，喂，咁你仲要呢個香港議會成立咗之後，成立之後咧，仲要開會係咪通過咁樣？嗱，所以我明啊。嗱呢啲咧，所以我同另外幾個人咧就冇繼續喺香港議會入邊啦。我冇辭到職，但係我唔喺香港議會入邊嚇。不過只係同佢哋係即係可以交流嘅，有啲嘢可以互相支持嘅。咁咧呢個即係我覺得呢個軍事呢一方面咧，我又俾個別嘅工作人員話，因為我提到咧就話，咦係咪嗰啲咩煮飯仔玩泥沙？其實煮飯仔咧就係嗰個香港冇格仔嗰個 channel 去提出嚟，就係話呢個政黨咁。嗱呢度佢有提過，佢講即係講煮飯仔呢個問題，佢係引述我哋嘅。嗱，記得呢一點先啦嚇。好似喺度玩煮飯仔玩泥沙，咁我就係借用佢嘅説話嚟講啦。咁借用佢嘅説話嚟講，借用我哋嘅説話，然之後咧就回應翻香港議會內部啲工作人員嘅聲音，因為內部嘅人員咧就會搞建軍啊嘛，要滅共啊嘛。咁之後咧我以防我自己聽漏聽錯，大家可以自己聽翻。咁你話講滅共又要建軍係嘛？然之後咧，你哋自己本身啊又有啲朵又好行喎喺度，又話咩元首啊又元帥啊，然之後好多唔知呢啲唔同
同嘅一啲角色咁身份咁樣樣嘅喎。但係啲網友而家記到第一句就係話一開波就話唔關我事喎。係一開波又唔關我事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啊今日節目咧回應我一樣嘢，阿林松就講就話冇聽我哋節目嘅，係嘛？然之後咧，所謂即係呢一個乜嘢啊？呢個咩煮飯仔咧？嗯，佢都係聽人講嘅啫。唔係引用嘅咩？引用香港冇格仔咁頭先佢自己講，我就係今日聽翻佢嗱，即係咁講，佢講話喂嗱，我講幾個要點，簡單嘅要點講下啫。嗱，佢哋又話，我哋冇不和，係嘛？即係我唔喺香港議會入邊，因為點解咧？就阿林松就係話我係咩太平紳士啊，係嘛？嚇咁所以太平紳士嚟講咧，我又唔可以咧，即係兼任埋啲政治嘅角色。咁係完全冇提到咧，頭先佢講咩建軍、滅共、路線問題，係嘛？選完之後好多嘢搞錯晒，一場誤會冇。但係頭先佢亦都好，頭先嗰段片佢亦都好強調嘅喎，就係我冇辭過職，但係我唔喺議會入邊，即係點樣咧？即係咪所以咪話煮飯仔啦？搞得咁唔清唔楚，真係。即係佢哋係嗱，即係咁講阿林松咧頭先個集節目咧，佢係認同我咁講法，然之後回應翻佢哋香港議會入邊嗰啲所謂建軍聲音啊。嗯，因為佢原本佢所講嘅滅共咧，佢即係諗住就係話咧，喂係廣義嘅滅共。係嘛？即係所以即係話即係喂反獨裁咁嘅意思啦，係咪啊？佢大概有咁樣嘅講法㗎。咁但係而家唔係喎，你建軍喎兩回事喎，係嘛？你係從廣義上邊係反對獨裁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你唔係話而家咧就話即係變咗呢一個建軍啊嘛？啊點解喂而家喂即係佢而家反過嚟質疑啊嘛？西方國家嚟講係咪容許香港議會喺國家裏邊建立一個香港軍隊咧？因為你而家你寄居喺人哋嘅國家入邊，然之後建立一支香港軍隊喎，係嘛？咁所以你先至覺得唔對路，先至要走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日聽佢呢一集節目叫回應我，完全咧，起碼林松本人啦，就冇提及呢一啲矛盾。嗯。然之後咧，喂就講到啊，即係佢哋幾個人啊，講到好似咧，我喺度做學是非咁樣樣啊，係嘛？喺度突顯佢哋之間嘅矛盾啊！佢哋冇矛盾嘅，我哋冇對立嘅，冇分歧嘅，我哋自己繼續做自己嘅嘢嘅啫，咁樣樣。佢哋都強調佢哋即係成日有交流喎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就話想回應我，就係話咧，我原本啊上個禮拜就係講咪搞個咩四方會談對話嘅節目啊嘛。咁我同埋阿邊個阿 Lucy， 咁然之後就揾阿林松本人，再搞阿錢寶芬。咁啊，阿林松咧同埋錢寶芬原本有聽我節目嘅，佢有留言嘅，咁之後冇啦。嗯，之後我哋節目講完之後咧，佢冇留言啦，再。咁而家咧，阿林松咧先第一日回應，咁好比較積極嗰個咧，就係一個唔關事嘅，叫何永友，係咪叫 Colin 啊？係嘛？唔關事嘅呢單嘢係，因為佢純粹咧就係唔就唔中意我話佢哋即係叫煮飯仔，咁所以咧就三番四次，我哋每話一次煮飯仔咧都攞一集節目出嚟回應，就係佢自己又話唔介意，又話成啊，係嘛？咁嘅但係又話，香港人咧就唔應該咧就係叫做咩話窩裏鬥啊，然之後你諗下啊，即係咩孫中山啊咩，即係嗰陣時啊點樣革命又乜啊咁樣樣，即係我就話啦。如果你想做孫中山咧，你不如你做下孫中山做嗰啲嘢啦。即係孫中山咧，想當年咧，即係俾人哋話吹水，叫做係孫大炮咧，其實都唔介意㗎。啊，你睇周向共和，佢唔會話自己做一集節目出嚟。孫中山話做一集節目出嚟咧，佢唔會㗎。佢喺度即係話反駁啊，邊個話我孫大炮？然之後我就回應佢，係咪唔會㗎？佢真係佢繼續做自己嘢，咪就係籌錢咯，係咪揾金主咯？係咪發行呢一個叫革命嘅債券咯？係啊，同埋亦都好有品㗎。即係我哋即係睇走向共和好 impress 嘅一樣，即係好有印象一樣嘢就係，有個戲班幫孫中山籌到啲錢，孫中山係分翻一半俾幫佢手嘅人嚟㗎，調翻轉康有為就即係全部錢立晒，叫個戲班食屎㗎嘛係。嗱，即使咧我係希望咁樣，即係今日咧係其實首先就係阿邊個阿 Lucy。
就 send 俾我先嘅。佢哋拍一集節目回應我喎，咁樣樣不過咧就咁講，佢話如果搞四方會談嘅話咧，就唔好預我啦。阿 Lucy 就話係嘛，我又冇興趣啦。咁即係其他嗰啲嘢咧，我哋討論嗰啲嘢我就唔講啦，係嘛？咁尊重翻阿 Lucy 啦，因為 Lucy 佢自己搞平台就個個都唔可以得罪啦，係嘛？咁我聽日仲同佢有集節目添，即係我原本就希望咧就佢加埋喺度，起碼 fair 啲。但係問題就係話，即係如果你見到林松博士，佢就係事件嘅主角嚟嘅。我引述佢講嘅嘢，而家呢啲嘢咧仲喺網上邊揾得到嘅，係嘛？即係佢今日去回應我嘅時候，隱去晒呢一啲嘢，關於佢對香港議會裏邊建軍嘅反對，係嘛？即係同埋咧。就係話佢點樣鬧，即係呢個香港議會入邊有豬隊友，又話滲透呢啲嘢，完全冇講，係嘛？同呢香港議會入邊咧嗰個人事關係啦，係非常之和平嘅，係嘛？咁即係話一場誤會啦。咁好啦，如果係一場誤會嘅話咧，咁我問個問題先，好啦，問翻林松呢集節目係咪你嚟嘅？呢個人係咪？同埋呢篇文係咪你寫嘅？阿林松嗱，以佢嘅名嚟即係去起筆嘅喎，咁你今日回應我嘅時候咧，完全冇提呢啲嘢喎，然之後就講到我枉作小人啊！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有乜好講啫？係咪先？冇乜好講喎。咁仲好笑嘅就係呢個林松同埋阿 David 咧，兩個人主持嘅呢個節目係嘛？當日嘅時候。佢哋兩個人主持，三個人添，三個嗱，你見到仲有一個咁而家你今日就完全就係好片面咁樣回應我，即係其實講真有啲自打嘴巴啦，我覺得就係嘛？即係如果你當日講過阿林松本人，你自己講過你自己唔同意香港議會嘅 ABC， 今日又絕口不排，然之後就講到我枉作小人嘅話咧，首先我就覺得你阿林松博士。係嘛？太平紳士，你嘅誠信就有啲問題啦，係嘛？如果我同你去講做節目嘅話咧，有啲你講過，你當冇講過嘅話咧，即係咁，我覺得咁樣去即係泥漿摔角係冇乜意義嘅，係嘛？即係我自己就冇乜所謂嘅，我善意咁樣係嘛？喂，我話咩？即係煮飯仔係形容詞嚟嘅啫，你話係唔係？你咪用行動證明咯。係嘛？你係一個政團嚟噶嘛？你係議員嚟咁嘅公職噶嘛？你使乜理人哋話你乜嘢啫？啲人話你乜都得噶啦，就等於有好多人都話我啫嘛，係嘛？喂，阿肥亨咁話我，係嘛？阿劉正咁話我咩不學無術，我使鳩理佢咩？係嘛？又話我即係冇資格去批評邊個話？即係嗰個咩David 在咩在咩啊 ？Brian 在日本住咁樣啊，係嘛？即係我使講咩資唔資格啫？起碼我做到一樣嘢就 Brian 做唔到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唔需要好緊張、好肉緊去駁斥你咯，因為有啲嘢行動係證明到嘅，其實係嘛？咁你咪就同樣咯。你既然你係做大事嘅人，你唔需要反問翻我為香港人做啲乜？每個香港人各司其職，各擅所長，各司其職，喺自己崗位裏邊發光發熱。你做到乜嘢？最好做翻你擅長嗰樣嘢，係嘛？人盡其才最好噶啦。呢個世界講分工嘅。喂，你咁關心我，成日話你呢個咩煮飯仔，你用行動嚟證明啦。即係我都話啦，我夠成日，我一 day one 我就係講呢個完善咗嘅立法會區議會係煮飯仔啦。何君堯梁美芬會唔會介意我話佢煮飯仔啫？唔好玩啦，唔會㗎嘛，唔會㗎，係咪？葉劉 I don't care about it 啦，咁佢咪繼續搞佢嘅生日會，出埋寫真添，係咪先？即係你都要講啊！你既然你做事嘅，你成日即係心懷孫中山，又話咩曼特拉又乜，然之後話後面成紮書咁樣喺度拋書包喺度講我，哇！你以前啲歷史巨人啊，係嘛？革命領袖啊，係嘛？都係由少做起嘅，你睇唔起我咁樣。但係啲革命領袖真係唔係好得閒去處理呢啲咁嘅爭拗。邊度理人點樣睇嘅啫？邊度會好關心人哋話佢乜嘢嘅啫？咪做出嚟咯，係嘛？你令我刮目相看，我自打嘴巴添，係嘛？
你咪令我自打嘴巴咪得咯，使乜驚我話你咩啫？係嘛？我又唔係啲咩，我又唔係咩才子，我又唔係話一個咩可以哇，即係可以影響到好多人嘅，我又唔係國師，又唔係才子，我影響嘅人有限。就算係啊，我而家我聽緊直播啊，呢啲網友啊，喂講真啦，如果你哋真係聽我講啊，我講乜你哋講乜啊，我發一達啦，咪咯，係嘛？我淨係叫一樣嘢，好卑微嘅咋，我淨係要我啲聽眾嚇唔好話10%、5% 啦，加入我 Patreon 啦，係咪有冇人肯啊？冇啊！哇哈哈！我連利己嘅影響力都冇啦，更何況我話，即係我唔通我話你煮飯仔，你就真係煮飯仔咩？如果你唔係嘅話，唉，即係所以我覺得有啲嘥氣啊，嘥時間。首先，如果嗱，我知道邊個嗱，成件事我話4個人，而家 Lucy 又唔肯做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，阿錢寶芬有冇回應啦？錢寶芬之前好踴躍噶嘛，係嘛？咁啊，你林松你回應，咁你話 OK 嘅，咁但係你又即係前言不對後語咁樣樣。星期六你唔係我見到影到錢寶芬嘅喎，係我見到係前議員我派傳單，我見佢忙緊啊嘛。哦，咁啊係，係啊，咁啊唔得閒，即係唔好阻住佢啦。嗰一日就咁啊，阿邊個咩頭先嗰個咩啊？嗰個咩阿何議員啊係嘛？佢話我同佢點頭，但係冇同佢傾喎。喂，咁我做緊我嘅直播，你又做緊你嘅直播，我同佢傾咩啫？然之後話我睇佢唔起喎，真係唔關事。咁我睇佢唔起，我直情唔理你添啦，係嘛？即係做大事嘅人唔需要理人點樣睇唔睇得起你㗎。本身啊，即係講真，我搞香港冇格仔嘅時候啊，幾多人睇我哋唔起啊？係嘛？以前乜嘢才子乜嘢國師啊，都睇唔起我哋啦。係咪有咩資格同我合作？點我使你哋有 care 唔 care 咩？即係講真，你咁關心我話你係咪煮飯仔？咁你咪日日喺度即係耿耿於懷咯，係嘛？喂，原來我喺你嘅心目中嗰個角色個影響力咁大嘅咩？嚇！唉，即係講真，真係啲網友嘅 comment 就唔方便讀咁多啦，唉。淨係689關心冇格仔啊！係啊，喂，咁689嘅關心先至反映到我哋嘅影響力啊嘛，係。喂，咁好啊，喂，今日嘅時間有限啦嚇，咁啊聽日翻嚟再見啦，好唔好啊？